For only one，哦，得啦 one more 啊，即係你一定要嗌一個先咯。好快就上咗一個雞湯啦，唔係我嘅。哇，都好多料喎，唔錯喎。蝦咩啊？Popcorn cake，哦，popcorn chicken，shrimp 啊， popcorn shrimp，OK。個 sauce 幾好味。呢個 chicken 呢，嗰個 crust 嗰度呢，都係比較硬呢個係啲， pork shrimp 係蝦，但係其實我都食唔到有蝦味。好啦，我呢個 stir fry 就嚟咗啦，哇！呢個就正啦，呢個靚，呢個真係靚，擺好豐得又靚，富添啊！擺得又靚。嚟睇下爹哋嗰個蝦先，都好豐富喎。我唔要 fries，我要飯啊嘛。哇！我覺得好野味喎，都好適合中國人嘅口味嘅。咁好啦，睇下點樣用呢一個㗎，真係。係啦。咁點俾啊？如果要用 points， confirm 啊confirm 之後咧，先，咁咪撳先啦，係咪啊？因為先喺上邊啊嘛，係咪啊 enter your SIM card。 ？use 先 ，OK。點啊？咁掃啊？唔知喎。因為你上次搞唔 manually 掂。啊，604，入去先。係啊，enter manually。OK。之後咧，咁於是咧搞咗一大輪之後咧，咁我哋就用咗8000分咧，就換咗80蚊去找呢一張單啊。咁然後咧就剩低一個少少嘅 balance 啦，再加啲 tips。咁呢個就一定係要俾現金或者係 credit card 之類噶啦。咁我哋就用咗呢個 credit card 啦。咁一餐抵食喎，20蚊啫喎。咁雖然嗰啲分咧，其實都係我哋之前買嘢嘅時候咧換翻嚟噶啦。咁但係感覺上非常良好咯。呢一張先卡嘅分啦，喺呢間餐廳同埋喺超級市場買嘢嘅時候，個分兌換錢咧都係一樣嘅噃，1000分咧就變成10蚊。咁至於喺戲院咧，我就冇試過啦，所以都唔知道個兌換係點樣。咁我諗都係一樣啩，第日都可能要試下先知。咁呢張先卡咧喺主流社會已經存在咗好耐噶啦，多過10年嘅啦。咁喺2-3年前咧，佢就進入呢個超級市場啦。咁超級市場就係我嘅活動範圍啊嘛。咁我就開始認識呢一張卡啦。咁啊去買嘢嘅時候就儲分啦。咁如果要點樣先可以快啲儲到分咧？哇！原來就係要好認真去計算，同埋要每一個星期都要及住嗰張 fire 嘅喎。哇！有時真係為咗要攞啲分，要用啲精神心血係都需要嘅，冇辦法。